大家好，我今日拍車公廟站嚟咗大圍站，係烏溪沙開車。下一站車公廟，乘客下一站車公廟 ，next station 車公temple。我哋可以望到奧運嗰啲奧城，見到？知道。一打側，我哋可以仲望嗰棟樓嘅，咩你行遠咗就望到。嗰邊大水坑站，之後烏溪沙呢個車站。好啦，我哋呢度咧係有房間嘅，呢度開。有啲嗰度咧就係升降機，就無端端邊個整嗰個玻璃，我就打開。本來呢度有一間房嘅。係啦，就因為咧就起關係啦，所以咧就起咗咁啦，即係呢個升降機，呢兩度都係升降機，冇大堂嘅呢個車，係啦冇大堂嘅。大水坑站先係大堂，係啦大水坑呢度。細路，邊個整咗咁埋嘢細路？得啦。哇！人吊住，哇大佬，我吊兩個都有咁勁，你後邊仲有一個。我哋都唔介紹大水坑，因為介紹大水坑嘅話，咁遲啲咁咪報廢。下次呢，我就睇住大水坑同埋烏溪沙兩個車站啫，因為最後嗰兩個站嚟嘅。因為好啦，我哋咁矮咧，都起碼係啦，就拍到咁多啦。我哋如果想睇嘅話咧，就晏啲啦，拜拜。